運動會嘅情況。好啦，跟住我哋準備跑步咯喎，前後腳起身。我今年應該攞第一。拎到個亞軍，但係最可惜就係日本上次攞過嘅。非常之開心，因為我有領Hello。我今日咧就同1至6年班同學參加師生接力賽。好啊！好緊張。但係我好有信心嘅，我對我嘅隊友都好有信心。師生接力賽，你哋覺得你哋有冇可能攞獎啊？有嘅，因為我哋有參加比賽，就有機會攞獎㗎啦。咁你哋而家心情點啊？好興奮，亦都好緊張。咁你有冇期望可以攞到獎啊？我當然想啦，想攞到獎牌啦。咁但係咧，我都覺得我享受咗呢個比賽咧，就已經好㗎啦。